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节嘅天气报告，我系谭晓晴。今日嘅天色咧，继续都系唔错嘅，有蓝天白云，而日间天气好热啊！见到大部分地区嘅最高气温都升到上去33度或以上。不过由于风势微弱，加埋咧高温容易触发对流啊，所以咧今日喺广东沿岸都出现咗一啲局部地区嘅骤雨同埋雷暴。我哋預計咧，週末至到下個禮拜初嘅時間，受到高空反氣旋嘅影響啦。到時廣東沿岸咧，繼續都係幾好陽光。同時咧，一股偏東氣流亦都會影響住中國東南沿岸。至於今晚同埋聽日詳細嘅天氣預測啊，就會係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，初時咧局部地區有雷暴。聽日嘅最低氣温咧係28度，日間啊會係部分時間有陽光，天氣酷熱。市區的最高氣温是33度，新界還會再高多一兩度。風方面會吹著輕微至和緩的東至東北風。至於展望方面，我們預計隨後兩三日會是部分時間有陽光，局部地區都有一些驟雨。這幾天大家進行戶外活動時，就記得要多補充水分和做好防曬措施了。今節的天氣講到這裡，祝大家有個愉快的週末，再見。